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dy 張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係講一講一個presentation 成日都會用到嘅 tools，就係叫做 Zoom It。咁 Zoom It 呢個 tool 咧就係顧名思義啦，係幫我哋咧係可以做一個 zoom in 喺個畫面嗰度㗎。咁譬如話咧，我而家係撳一個 Control 1或者 Control 4咧，其實我哋係可以 zoom in 我而家個 desktop。咁而我繼續去喐隻 mouse 咧，我係可以睇到個畫面四周圍嘅嘅 screen 嘅。咁而咧，如果我係撳 Control 4嘅話咧，你會見到係一個 live 嘅 zoom in 嚟㗎。咁我咧可以喺呢一度咧，仍然係控制到我嗰個desktop。咁亦都可以switch between 我唔同嘅 application。咁呢一個 tool 其實喺乜嘢情況會有用呢？我自己做 presentation 咧，成日都會用得到㗎。譬如話咧喺度show 緊一啲 source code 嘅時候咧，我就成日都係需要 zoom in，咁等坐喺後邊嘅朋友可以睇得清楚一啲啦。咁又或者咧，當我係講到去譬如話右手邊呢個 Solution Explorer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當我係一路去睇咧，你會見到我係 zoom in 咗，係放大咗睇得清楚啲之外咧，我仲可以係有一啲嘅 highlighting 嘅，譬如話咧，我可以撳實 Control Shift 啦，然之後去 drag 個 mouse 咧，你會見到我可以做到個箭嘴出嚟指住我某一個嘅 file。又或者我撳實個 Control 咧，我亦都可以做一啲嘅 highlighting，譬如話咧，我框住某一啲嘢，或者撳實個 Tab 嚟到去圈住某一個嘅 icon 等等。咁呢一啲嘅feature 咧，其實都係喺我哋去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，會係十分之有用㗎。咁呢一個 tool 咧，Zoom It 呢個 tool 喺邊一度可以 download 得到咧？咁其實我哋如果上網係去 search 翻 Zoom It 咧，其實就會去得翻我哋嗰個website。咁咧就係其實喺個 TechNet 上邊嘅一個 tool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完全免費嘅工具，咁而且亦都係好細嘅129K 啫。download 咗落嚟之後咧，會係一個 zip file 嚟㗎。咁當我哋係 unzip 咗佢咧，佢就係一個 exe。咁我哋只要 double click 個 exe 咧，自動就已經會行起呢一個 Zoom It 嘅 application。咁亦都有其他嘅 option 係可以 set 嘅。咁今日咧為大家介紹咗呢一個 presentation 嘅時候好有用嘅 tool。咁希望幫到大家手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